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。今日又睇標題咧，可以見到啊，我哋今日係嚟到2025年嘅課金手遊排行榜啊。咁我相信有啲遊戲應該各位觀眾朋友好熟悉，咁我就唔展示出嚟啦。咁可以知道啦，我哋已經步入咗2025嘅最後一個月啦，係時候可以做一啲總結啦。咁仲有28日啦，就跨年啦，就要步入2026啦，到時再出一條片啦。咁我哋而家快啲即刻嚟睇下其中一款遊戲 ，Let's go。OK， 我哋而家已經嚟到第一款遊戲啦。咁佢頭先就寫咗個名啦，就叫《最後的戰爭》啦。唔知各位觀眾朋友關於佢呢一個啊，等我哋嚟玩下，睇下係咪嚇廣告一樣咁難贏嘅先，我就唔係好信嘅。輕輕鬆鬆 AK 啊，橫掃千軍，後尾咪隻眼都打過呢個，係真係有廣告咁玩咩？唔知啊，我暫時就唔該嘅，因為新手教學啊嘛。睇下先啦，又嚟啦，又係呢種啦，有少少詐騙嘅感覺啊。咁我哋平均一款遊戲就會俾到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 ，OK？ 睇下先啦，暫時嚟睇咧就好似 OK。好打唔好，唔緊要，攞加特林。我哋嘅火力夠猛，完全輕輕鬆鬆 easy 啊！希望下一關都係咁 easy 啊！咁我就不能肯定。咁我咧就唔會show， 即係好似人哋咁 show 我個樣啦，因為有少影響你即係各位觀眾啦睇嗰個畫面嘅概念啦。睇下先啦，女警察，先唔好理佢先。你未得切，你未得切。Oh yeah！ 加特林，輕鬆啦！拯救女警察呢啲嘢，做乜嘢啊？2、3下功夫，第3關32秒玩完。睇下先，建立城牆。哇！禮物呢款遊戲佢就係其中一款排咗上我哋嘅排行榜。咁我都好好奇啊！佢係2025嘅課金手遊排行榜嘅，佢好似係第2款啊！第1就係我哋好熟悉《王者榮耀》啊！咁我就覺得唔出奇啦，係《王者榮耀》。Oh no！ 會輸啦，唔通 ？No！No way！No way！咁都得贏。好似比我哋想象中嘅仲要簡單啊！睇下先，好熟悉啊！建築工業類玩法嘅小感覺啦，又開戰鬥啦 ，Let's go！ 我有火箭炮喎，驚咩？500幾，唔好理佢。直接清平啦 ！Oh yeah，let's go！ 好似有啲簡單，好似冇我睇廣告咁難啫。喂先，各位，32又係32秒，速度玩啦！又有禮物，嚟！我追擊槍喎，咁盞鬼㗎攞啊！我唔記得食個人物圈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
全部都係排擊炮，輕鬆啊！我食少2個圈又點話？我哋嚟玩咯，最後一關有角色喎 ！Oh my god！ 有英雄，有其他角色加入隊伍 ，Let's go！boss 關，俾力各位！咩末日精英？好啦。Oh no！ 我要迎嚟我嘅手擺。Oh no！ 打橫行，再打橫行。我哋要用技術嚟彌補。嚟換噴火兵擋傷害，都幾無聊下嘅。OK， 輕鬆啦，打 boss 呢啲課金，我都唔知點解佢可以上到課金排行榜。佢好似係有特別啊，好似去到後面咧，你有特別嘅英雄要課金解鎖，同埋佢好似有特殊嘅武器啊。咁我哋即刻嚟睇下下一款遊戲。Oh my god！ 嚟啦，我哋嘅第2款遊戲大富翁啊！咁我哋嘅年齡99歲啊，梗係 Facebook， 我哋要訪客啦，我哋嚟玩下啫，係咪先？用訪客嘅身份足夠啦。大富翁熱狗，個動畫睇喎。喂。但據聞佢好似唔係真係玩大富翁啊，佢好似係有其他小遊戲，所以個咩啊 Crossmaster 個攻擊我的村莊啊，好似 Delay 紐約，嚟啊！大富翁，我咪可以開始玩大富翁啦。揀咩啊？我哋？好似我哋咁嘅款，梗係揀啲同一樣嘅武仔啦。Go go go！ 6點，冇乜買地。火車站，打擊。哇！攻擊呢個，哇！呢個邊個嚟㗎？梗係攻擊佢嘅行政樓啦。Oh my god！ 我今日偷咗720蚊。OK， 盾牌，哦，可以防禦啊，係咪？再獲得一個盾牌，又有一個盾牌。呢個 game 就係點啊？無限擲色仔啊！嚟啦！銀行搶劫！點搶？哦，3000分，哦，咁樣攞咗3000分。喂，可以興建，我可以起嘢。我起到力機，唔緊要，我全部收到1厘啦。哦，佢後面仲有唔同嘢可以解鎖，有自動擲色啦、相簿啦、每日贈送啦。其實都好多嘢，但係點解佢都可以上到排行榜？我唔理解，唔緊要，都唔影響我哋繼續建咗呢個墳。我好似知道點解啦，係咪？我好似知道點解啦。哦，有起樓嘅個玩法。我想知道坐監會點？我哋睇下可唔可以集到去坐監先。哦，我哋虧損100蚊，我不能接受。Let's go！ 玩咩啊？打擊。又可以作人哋做嘢啦。我哋作咩啊？今次作後面呢座啦，中流。喂，盾牌，保護，唔緊要，300蚊。
蚊仔再細都係肉嘅，係咪先？又有一個盾牌，你好似夠多盾牌。喺手塔上面啦，我連接呢啲唔重要。紐約市我哋起唔到住，我起咩啊？起呢個，係咪全部2星？又有一個啦。我介紹啲咩啊？自動擲色。Oh my god！ 我哋睇埋自動擲色啦。Let's go！ 咁樣就自動擲色啦，都幾方便啊！我睇下佢可以擲幾耐？佢擲到我悶喎，都幾無聊下喎。因為好明顯啦，好熟悉嘅玩法。咁我哋咧呢一隻 game 就到呢度啦。我頂唔住隻 game 啊，即刻跳轉下一隻。Go 嚟到我嘅第3款課金遊戲啊！睇下先，點解咧？靠埋咧呢一種即係即係咁樣。而家我哋即係我有發現啦，我哋今日玩嘅全部都係打直噶，全部都係打直玩嘅。而我哋而家玩呢隻有啲似 Candy Crush， 咁就懷舊。我暫時睇唔出邊度開課金啊！睇下先。Oh my god！ 仲話唔係嗰個咩啊 ？Candy Crush。睇下先，課金有咩啊？金幣啊！我見到金幣又加好啦。即刻開 level 2，梗係玩咗先㗎啦，係咪先各位？真係同款技能一模一樣。先，都好簡單啊！我哋睇下先，唔同啦，動畫，但係等我諗下先，點解呢一種遊戲可以？即係我而家諗緊啦，係咪呢一種即係小遊戲，反而會有更加多人願意去俾錢啊？即係好似有啲好經典嘅 game 咁，王者啊，可能 PUBG 啊，即係賣皮膚嗰啲啊，我覺得應該好多觀眾都會課啦。即係好似我本人啊，我自己都少課啦，課少少咯。呢一種好似不切實際嘅遊戲都有得課，而且佢排得上排行榜啊！好，呢款遊戲非常之簡陋，我覺得。我睇唔出佢點樣可以課金啦，仲有啲角。哦，因為佢平啊！我哋已經見到佢其中一個，改個名先。OK， 你見到啦。18蚊有無限嘅炸彈、無限嘅環索同埋無限嘅任變球啊 ！OK， 我哋跳翻個人畫面。OK 啊，各位觀眾朋友，我哋頭先就玩咗呢3款遊戲啦，咁就 OK 啦。我覺得就係消閒啦、消磨時間玩嘅。咁我都唔知佢可以課金上到排行榜。但係咧，頭先嗰啲就係根據 Google 推介俾我啦，就係課金排行榜入面嘅其中3款啦。咁我哋可以嚟讀一讀啦。睇下先啦。我哋排第1嘅係我哋《王者榮耀》啊，非常之熟悉啦。其餘嘅仲有 PUBG Mobile 啦，
and then原神啦，崩壞星穹鐵道啊，但係我覺得呢啲應該唔會有觀眾想睇嘅。我覺得係呢幾款咁特別嘅直屏遊戲會上到榜係特別啲啊，唔同啲啊。咁我哋今一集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各位觀眾朋友咧，如果想睇我拍更加多嘅影片啦，真人影片打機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咁記得，呢度同埋呢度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